係呢個啊？誰令做夢亦能笑着念回味？誰令寂寞亦能找得到理由歡喜？誰若吻過你也拒絕別離，連我也對我再妒忌，怎可能有你，竟可能一起？誰令絕望亦能找得到理想？誰令樂極忘形都想找個人分享？無論去到哪裏，你若在場，全個世界都是善良，竟可忘記了如何受傷，待我好。原來愛你比我重要，陪着你，才能叫我生命燃耀。誰幸運找到你，便知道愛會燃燒。停止呼吸，心想到你都可以跳。喺呢個角度睇咧，你唔好擰過嚟，即係有啲似黎明喎。唔好嗱，真係有啲似喎。咁可唔可以唔好講唔好擰過嚟咧？唔係你擰過嚟唔似啊嘛，大佬。咁你好你傷背影心啊嘛！似啊，個背影。嗰個你唔好擰過嚟嗰下咧，即係好似周星馳嗰啲。你擰過嚟真係唔似啊嘛，大佬。咁咪好彩你冇話擰過嚟，好樣衰嘅。唔樣衰，唔樣衰。你擰過嚟靚仔。我個身頭靚唔靚啊？伍 Sir，好唔好睇啊？OK 啊？我抄阿黃嘅。阿黃係邊個㗎？郭晉安咯。哦，點解抄下郭晉？因為抄佢未 gel 頭嗰陣時，係啦。呢個頭 gel 咗好睇㗎。係咪？係啊，我唔知我點解我個髮型就係剪到好似阿賢嗰啲咁樣前面。我話得唔得㗎，大佬？又 OK 喎，我覺得 OK 喎。個色靚喎。而家轉頭先話。